歡迎咁多位同學咧，就嚟到呢個第20課啊嘅一個教學片段啦。咁咧，其實呢一個教學片段咧，其實只會係好簡短地去介紹翻20課裏邊咧，究竟有啲咩學咗未學教過嘅咁樣，咁係一個重溫嚟嘅啫。咁但係咧，我哋都係用翻上堂嗰份筆記啦。咁如果有啲題目可能真係值得寫嘅，我哋會做一做啦。係啦，不過都係以簡寫嘅形式啫。如果係真係想睇翻真正嘅嗰個筆記答案啊，或者係其他功課答案咧，就同學就可以去翻我哋嘅Canvas 啦，或者係我哋嗰個 YouTube 就可以去睇翻啲解題片段。係啦，當然而家呢個只不過係筆記嘅簡單解釋嚟嘅啫。咁咧好快咧，我哋就嚟到咧20課啦。咁頭一個部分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其實係一個叫做貨幣供應嘅定義咧。咁我哋就話啦，貨幣供應本身咧就係一個現金加所謂嘅銀行存款啦。留意翻呢個現金咧，一定係市面流通嘅現金啦。又或者另一個字眼咧，就係公眾持有嘅。係啦 ，OK。咁呢度要小心啊！亦即係話咧，有陣時咧，考試如果咧佢出嘅現金咧係譬如話係由某啲法定機構所持有嘅話咧，呢啲現金咧其實就唔會計入去所謂嘅貨幣供應嘅。咁呢個同學要注意啦。好啦，跟住咧呢個 M1、M2、M3咧，其實亦都係你見到啦個形式咧就係一個層層包圍形式啦。因為咧其實喺 M1咧係最裏邊嘅，然後 M2咧係會包埋 M1，再加埋啲咩咧？再加埋呢個持牌行，我成日都話啦，持牌行嘅其他嘢，包括咗譬如話佢嘅儲蓄存款啦、定期啦，或者係一啲叫做可轉讓存款證啦。咁呢個就係 M2加埋 M1裏面會包嘅嘢啦。然之後啦，咁啊 M3咧就會去到嘅所謂嘅就係會包埋 M2啦，同埋一啲另外兩間機構啦，就係有限制投資銀行啦，同埋接受存款公司佢兩個嘅一啲定期存款啦，同埋可轉讓存款證嘅咁樣。OK 係啦。OK，咁呢度咧，然後下邊嘅部分咧，其實同學都可以知一知嘅。M1咧比較重視嘅係個功能叫做交易媒介啦。OK，因為個流動性咧係好高嘅，你見到係一啲現金啦，或者係活期存款啦，係可以即時做交易嘅。而 M2或者 M3咧，因為佢哋係牽涉啲儲蓄啊或者定期咧，相對上咧，其實我哋會着重喺個價值儲藏嘅功能嗰度。OK，咁呢個同學要知一知。OK，咁下邊呢個題目咧都可以好簡單同大家做一做嘅。其實咧，佢就話M1。邊一個係包喺 M1裏邊咧？咁包括咗市民持有現金啦、儲蓄存款、活期、定期存款。咁啊，唔使講都知噶啦。其實咧，一定係只有市民持有現金啦，同埋活期先係包喺M1裏邊嘅啫。呢度再順便講多句啦。其實呢個活期存款咧，係一定係喺持牌銀行裏邊嘅，得唔得？另外兩個機構包括咗有限制牌照銀行啦，同埋接受存款公司咧，其實佢哋係冇活期存款嘅。OK，係啦。咁啊，儲蓄同埋定期咧。睇下係邊個機構持有啦。如果係持牌銀行嘅，咁就係屬於 M2啦。如果係有限制牌照銀行同埋接受存款公司咧，咁佢哋就係屬於 M3嘅。OK，咁呢個睇翻佢係屬於咩機構嘅儲蓄同埋定期存款。B part 就話啦，解釋點解銀行持有現金就唔係包喺 M1裏邊咧？啱啱先講完啊嘛，係嘛？呢啲咧其實喺法定機構裏邊嘅存款咧，其實係一啲叫做因為佢唔喺市面流通啊，係啦。咁呢度簡單寫翻個答案俾大家啫 ，OK？ 佢唔係喺市面流通嘅，係啦，就做唔到交易媒介嘅功能啦，不能發揮交易媒介嘅功能，係啦。咁呢個同學咧就知一知。啱啱都講過啦 ，M1 其實好重視一個叫功能叫交易媒介。咁因為銀行嘅現金咧，佢就 keep 住喺銀行嘅，就唔係市民攞嚟做交易買賣用噶嘛。OK，咁呢個就做唔到交易媒介嘅功能啦。C part 佢就話啦，喺香港，黃小姐將1000蚊嘅現金存入匯豐銀行嘅活期存款裏邊，呢個對於 M1 有咩即時影響咧？要嚟解釋下。咁呢度我唔用文字寫啦，因為同學咧，你記得講我哋一向咧都係用一啲倒三角形咧去處理呢一款嘅題目嘅。OK，M1。M2 同埋 M3 得唔得？咁咧，其實我哋首先第一個就係現金咧，就減少咗1000蚊啦。OK，咁所以因為現金咧，其實本身就係屬於 M1 嘅，咁所以 M1 我哋要減1000啦。然後啦，隔離佢係將啲錢擺翻去邊度咧？擺翻喺一個叫做活期嘅戶口。咁活期咧，其實都係屬於 M1 嘅，亦即係話 M1 有個同事之間會多翻1000蚊。好啦，咁我哋只要睇住咩咧？睇住嘅就係 M1 嘅呢一格啦。
OK，因為而家佢係問我哋對 M 1有咩影響啊嘛，咁啊減1000加1000，相對嚟講即係抵消咗啦，咁即係其實係冇影響，即係不變嘅，得唔得？係啦，咁呢個同學咧就自己知一知，係啦。當然好多時候其實呢一類咧都係出 AMC 去做嘅啫，咁啊唔算太難其實。咁不如同學咧就試下做下邊幾個題目啦。咁啊佢就問，譬如話我哋試下做第二題啦，好嘛？咁啊陳生咧就會將佢喺接受存款公司戶口就提取50萬，OK。咁啊呢個接受存款公司咧，其實都同學如果做得熟嘅話，你就分翻佢 M 幾先啦。咁啊呢個 M3嚟嘅，OK。咁啊倒三角形啦，M1、M2、M3得唔得？咁啊，因為而家 M3拎錢咗出嚟啦，拎咗錢出嚟咁啊減50萬啦，所以然之後啦，將呢筆款項咧就匯咗俾喺加拿大嘅太太。OK，咁其實咧，我哋呢個貨幣供應咧 keep 住其實都係講緊港紙嘅啫。你去咗加拿大咧，變咗加拿大嘅貨幣咧，其實就即係同港紙無緣㗎啦。咁所以其實唔會去翻我哋港元嘅貨幣供應嗰度㗎啦。咁即係其實已經做完㗎，所有嘅改變。咁啊睇翻 M2會點算咧？M2即係睇翻下邊呢格就得㗎啦。OK，咁你發現咧都冇變嘅。然之後 M3咧就係睇成個框啦。OK，咁你見到係減咗50萬嘅。OK，咁即係減50萬啦。咁所以減50萬。OK，咁即係不變同減少，咁即係所謂嘅 C 啦。OK，係啦 C，咁呢個就不變同減少應該係 D 啊，唔好意思，係啦，應該係 D 嘅。好，咁就做完啦。咁如果下一題我哋可以試下，好啦，跟住咧我哋不如試下第5題啦，因為其實之前嗰啲都簡單。第5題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哋用表格嘅形式，不過同學咧其實都係分翻清楚佢係市民持有現金啊，定係活期啊，定係定期就得㗎啦。OK，咁當然啦，你要好清楚嘅就係 M1、M2、M3佢哋包啲咩先啦。如果呢個同學都未分到咧，我建議睇翻上面我哋嗰個M1、M2、M3嗰個框嗰個圖，即係呢一個 OK，係啦，同學必須要記住呢個表格先，咁樣先做到後邊嗰啲嘢嘅。如果唔係咧，其實唔使講嘅。咁啊睇翻第5題先，咁佢就係17年嘅題目啦。咁佢首先第一個就係法定貨幣嘅總發行量。OK，呢一句咧其實係同你講緊一共印咗幾多張銀紙出嚟。不過我哋啱啱先講完啦，即係有啲幾多現金係真係真錢嚟嘅。咁但係咧，其實有啲錢咧，除咗喺市民嗰度咧，有啲亦都係喺銀行嗰度嘅。咁所以咧，呢個其實講緊咩咧？係市民咯，加銀行持有嘅現金。OK，咁啊，所以呢個大家要 sense 到啦。OK，係市民加銀行持有現金咯。所以我哋唔可以直接將佢當係 M1嗰個市民持有現金嘅，唔得嘅，呢個多得滯啦。咁第二個咧，其實就講緊全部認可機構，喂，呢啲咪即係所謂嘅銀行持有嘅法定貨幣即係現金啦。呢個咪即係銀行持有現金咯，亦即係其實即係講緊呢個80，即係呢度嘅80。OK，咁你好清楚啦。上邊咧原來係市民嘅現金持有現金加銀行持有現金就等於300蚊。咁我哋呼之欲出啦。呢個市民持有現金就等於220咯，300減80係咪？OK，然後活期咧呢個咪就係我哋計 M1嘅時候要用嘅嘢咯，係嘛？因為市民持有現金加活期呢個就係 M1嚟嘅。咁啊，然之後啦，最尾嗰句咧就係話啦，持牌銀行所有種類嘅存款加持牌銀行可以發出嘅可轉存款證就並非由銀行機構持有嘅，就有3000蚊。呢個咪就係我哋喺 M2 裏邊會包埋嗰個所謂嘅持牌嘅其他嘢咯。不過要小心啦，呢度係所有存款，但係咧呢個活期存款咧，其實都係喺持牌銀行裏邊有嘅。啱啱先提完你係咪？呢個其實都係屬於持牌銀行嘅存款嚟噶嘛？係咪？亦即係話呢100蚊，呢100蚊，其實早係已經計埋喺裏邊㗎啦，喺呢3000蚊裏邊啦，得唔得？換言之，我哋就應該唔好計佢，如果唔係咧就會重複計算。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好簡單啦，我哋只要寫翻我哋市民持有現金啦，就係220啦，然後加翻呢3000，咁就計完我哋嘅M2，即係3220㗎啦。OK，咁啊 C 就計完㗎啦，得唔得？咁呢個就係我哋 M1、M2、M3嘅嗰個貨幣供應嘅計法啦。咁同學咧可以試下咧去做下功課啦，然後咧去睇翻我哋相應嘅解題片段嘅，得唔得？如果有問題咧可以再問我嘅。OK，咁我哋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